哎呀，好正啊，美不美呀？種都唔知呢個係四個豆，呢個係苦瓜，呢個係四個豆，四個豆，四個豆，可能鍾意食四個豆啦，但係呢輪淨係有花未見過。青瓜，呢個係青瓜啊，青瓜食咗幾輪都有乾㗎啦。天又黑咯，呢個係水瓜、絲瓜，呢度人叫絲瓜，有花啦。九層塔食咗幾次，幾靚。呢個係越南菜嘅，但係泰國人又食㗎嘛，我唔知佢叫乜嘢啦，可能叫做薄荷啊，越南叫做薄荷。越南最鍾意個生菜。呢棵係唔知咩花啦，但係種極係見葉唔見花。各位網友、各位姐姐們，知唔知點解俾佢開花？呢個係常常開花，哇！日日開花，個花幾靚。個天黑咯。又揚個種子出嚟啦，又有菜食啦，出嚟啦佢，呢個菜食得㗎啦可能。